小朋友睡前故事。Beto 好大佬。有一朝，啤啤熊 Beto 正喺度諗辦法喺個蜂巢度偷蜜糖。突然間，佢爸爸媽媽叫佢話俾個好消息佢知，佢就快有個細佬啦。細佬？即係話我做哥哥？Beto心諗，呢個消息令佢好開心，但同時又令佢有好多疑問同擔心。知道嗰個消息之後嗰幾日，Beto成日諗嚟諗去都係同一個問題：點先可以做個好哥哥呢？佢坐喺樹邊，不自覺咁講咗出聲：知道啦，等我問下森林裏面有啲細佬妹嘅動物先，佢哋實有好計仔教我㗎。佢諗到自己條好橋，開心咁同自己講。第一站係兔仔咖喱朵嘅竇口，佢一去到就見到咖喱朵俾成班細佬妹圍住，喺度捉伊恩，周圍都係耳仔同腳仔。喂，咖喱朵，我要你幫手啊！你點樣做一個好大佬㗎？Beto一邊叫，一邊要避開周圍走嘅兔仔細路。咖喱朵笑到四萬咁口，對耳仔有少少亂。佢分享自己嘅心得，最緊要係耐性 Beto， 同埋成日準備定啲新遊戲，等佢哋有嘢玩，我哋又可以唞下啖氣啊！啱講完，咖喱朵其中一個細佬就跳上佢膊頭，哈哈哈笑得好開心。耐性同遊戲，明白晒，唔該晒你啊！拜拜咁多位小朋友。跟住佢嘅旅程，Beto喺森林嘅一大片空地遇到松鼠 Anita， 佢正喺度教緊啲妹妹執橡果。幾隻松鼠仔細心機機咁，已經執咗大大堆橡果。Hello Anita， 你點樣做一個好家姐㗎？Beto望住成大堆橡果，好奇咁問。Anita 笑住咁解釋。最重要係分享，我教佢哋樣樣嘢都要分享，由做嘢到食嘢都係，咁樣佢哋就學識咩叫 teamwork 啦。講講下，其中一隻松鼠仔行近 Beto， 俾咗一粒橡果佢，示範咗佢哋喺家姐度學到嘅嘢。分享同 teamwork， 明白晒，唔該晒你啊，拜拜。Beto 道別咗。之後 Beto 去探訪鹿仔 Ricardo， 佢正喺度教緊細佬用天然嘅裝飾佈置森林啲樹。Hello Ricardo， 你點樣做一個好哥哥㗎？Beto問。照顧佢哋，保護佢哋好緊要㗎。Ricardo 一邊解釋，一邊俾細佬掛乾樹葉上自己啲角度。保護佢哋會令你覺得自己係一個超級哥哥，而有時候呢個意思就係要容忍佢哋幫你裝飾對角。Beto 見到 Ricardo 對角俾人掛到五顏六色，仲有幾隻雀仔企咗上去，忍唔住笑咗。照顧同保護，收到，唔該晒你啊 Ricardo，你咁樣好靚仔啊，拜拜。Beto 道別咗。跟住熊仔 Beto 遇到鷹仔 Alex， 佢正喺樹丫上面教緊細佬妹飛。Beto 問 Alex， 你點樣可以做一個咁好嘅大佬㗎？由高處睇世界係一種好特別嘅體驗。教佢哋啲新嘢，好似飛或者挖掘森林嘅秘密，係做大佬最有意義嘅事。Beto 諗起第時可以同細佬一齊去冒險，探索森林每個角落，覺得好開心。
哦，教嘢同發掘秘密，明白晒，唔該晒你啊。Beto 對自己學到嘅嘢好滿意。過咗漫長又學到好多嘢嘅一日，Beto 終於返去自己個竇。佢對腳仔攰到就嚟抬唔起，但係個心反而輕鬆又開心，因為佢諗到好多方法，知道點樣做全世界最好嘅哥哥啦。一返到竇，Beto 就好興奮咁同爸爸媽媽講晒佢學到嘅嘢，關於點樣做一個好哥哥。兔仔 Carlito 教佢要有耐性同埋玩遊戲，松鼠 Anita 教佢分享同團隊合作好重要，鹿仔 Ricardo 教佢要照顧同保護細佬，而鷹仔 Alex 就教佢要一齊教新嘢同發掘秘密。佢爸爸媽媽一路聽一路笑，仲頻頻點頭。你似乎學咗好多嘢喎，Beto。我哋肯定你會係一個好好嘅哥哥㗎。爸爸充滿自豪咁講。日子一日一日咁過，熊媽媽個肚一日比一日大，離熊 BB 出世嘅日子越嚟越近，所有嘢都準備好晒。Beto 每日都越嚟越期待，好想快啲見到細佬。有一朝，Beto 同朋友仔玩完返到竇口，聽到入面傳嚟一陣細細聲嘅喊聲，佢行入去，對眼即刻瞪到好大。呢個就係你細佬出世啦！媽媽笑住咁講。Beto 個心興奮到砰砰跳，佢行近一張用樹葉同乾花做嘅搖籃，上面躺住一嚿細細粒嘅嘢。第一次見到細佬，Beto 心裏面又開心又有啲緊張。Hi BB， 佢細細聲講，伸出隻手仔輕輕摸下 BB 嘅頭仔。小熊仔用好奇嘅大眼仔望住 Beto， 嗰一刻成個世界好似停頓咗一樣。然後 BB 打咗個喊露，用佢啲細細嘅爪子揩住 Beto 隻手。你一定會係最好嘅哥哥㗎，Beto。媽媽一邊摸住佢背脊，一面咁講。嗰晚，Beto 眼剛剛瞓唔着，佢太興奮啦，諗緊第時同細佬可以有幾多冒險，又教佢喺河邊捉三文魚，到一齊去搵森林入面最甜嘅莓果。突然間，一陣細細聲嘅喊聲打斷咗佢嘅諗頭。Beto 起身，行過去細佬身邊，唔使驚，我會照顧你㗎。Beto 細細聲咁講，輕輕咁抱起個 BB， 佢好似本能反應咁，開始搖下搖下，哼起一首柔和嘅搖籃曲，就係細個時候媽媽唱俾佢嗰首。慢慢咁，小熊仔靜落嚟，眼定定望住 Beto， 眼神充滿咗崇拜同信任。係㗎 BB， 哥哥永遠都會喺你身邊㗎。Beto 細細聲咁講，心裏面對住呢個細佬充滿咗無限嘅愛。就係咁樣，啤啤熊 Beto 同佢細佬一齊經歷咗好多美好嘅時刻，好似一齊喺河邊捉三文魚，一齊成長。Beto 明白咗，做一個好哥哥唔單止係一種責任，而係一份充滿愛、冒險同溫馨時刻嘅禮物。佢知道前面仲有好多笑聲、遊戲同埋少少嗌交嘅日子等緊佢，係咪啊？小小夢想家們。而家
音樂繼續落去，等大家可以發個好夢。早唞。